嗱，你如果成日都手腳冰凍，姨媽之後有氣冇力，個樣望落去咧，仲比同齡人老多幾歲，氣色又麻麻地，最重要係你又懶豬豬，唔想搞太多嘢嘅，就一定要飲呢一個黑豆當歸水，好簡單，就係兩樣嘢嘅啫。我哋準備呢個青皮黑豆，提前浸佢半個鐘，呢一種個樣咧圓揼哚嘅青仁黑豆效果就好好噶啦。再準備幾片當歸，當歸咧我哋要揀呢一種油性夠多嘅，咁佢先至係正嘢嚟噶。3粒正藍棗，幾粒圓肉，然之後材料洗乾淨入鑊，加1公升到嘅水啦。大火煲開之後轉細火煮佢15分鐘，然之後擺1隻雞蛋，加適量嘅紅糖，再煮5分鐘就可以熄火噶啦。豆咧唔係太好消化，我哋淨係飲水唔食豆。姨媽結束之後1個禮拜係補元氣嘅黃金期啊，飲多幾次黑豆當歸水，下次姨媽嚟就會乖乖地噶啦。記得點個心心先走啊！